嚟到惠陽一定要食呢間豬骨粥啊！嗱，係豬骨粥嘅咋，其他小菜就真係麻麻啦。佢碗豬骨粥呢，我覺得佢係用好多嘅冬菇碎嚟熬噶，所以佢個粥底呢係特別香冬菇味，仲有好多花生啊。我就唔知道佢會唔會有落到豬紅啦。至於嚿骨呢，佢俾支任筒你喺裏邊一啜，係啜到啲骨髓噶。咁同埋呢，呢嚿豬骨嗰啲肉呢，真係勁正。你睇下嚿骨，勁多肉啊！35蚊一碗豬骨粥，淨係嚿骨啊！我諗呢係香港任何豬骨粥都俾唔到咁大嚿骨你咯。連呢條冇感覺嘅粉腸都話個粥正啊！咁你可想而知呢個粥係真係好食，有機會嚟試下啦。